Hey guys，今日想同大家講下巨物恐懼症。呢個世界上有好多恐懼症，例如係恐高症、幽閉恐懼症、黑暗恐懼症、廣場恐懼症等等。但係大家有冇聽過巨物恐懼症呢？嗱，以下同大家做一個測試。大家如果見到跟住落嚟嘅相，如果有唔舒服嘅話，咁你就可能會有呢個巨物恐懼症啦。其實巨物恐懼症即係對於某啲特定嘅巨大對象有控制唔到嘅恐懼感，見到巨大嘅物體會出現呼吸困難、心悸，甚至乎嚇到腳軟、頭暈眼花，甚至乎係暈低等等嘅身體狀況。嚴重者仲會留低呢個心理陰影。咁點解我會特別講呢一個話題呢？就係因為我女朋友係呢一個巨物恐懼症嘅嚴重患者啊！我第一次發現佢有呢個恐懼症嘅時候，就係喺呢個台灣做緊呢個拍攝嘅。當時咧，我哋正在為呢個台灣嘅一個景點咧做緊呢個宣傳拍攝。嗰個景點嘅特點咧就係成個山頭都係嗰啲風力發電機，係特別高、特別巨嗰隻。嗱，我咧就喺呢個位啦，幾細粒。我哋當日咧就係揸車去嘅。咁喺車程嘅途中咧，會不斷見到呢啲巨型嘅風力發電機。於是咧，佢就開始頭暈啊、腳軟啊，甚至乎係呼吸困難喎。因為當時佢都唔知自己有呢個問題嘅。起初我哋都揾唔到原因，直到咧佢隻眼咧移開咗個視線之後咧，唔再望嗰啲風力發電機啦。咁佢即刻就舒服晒啦。去咗呢個目的地之後咧，佢甚至乎咧拒絕落車。咁於是咧，嗰段片同埋啲相咧，全部都係得我自己。第二次印象比較深刻咧，就係我哋喺英國揸車啊，經過愛丁堡嘅一個著名景點啦，就係兩個好大型嘅碼頭雕塑。即使我哋只係揸車經過，但係佢一見到咧，又再次呼吸困難啦。咁咧，我哋即刻叫佢轉移視線啦。我記得最近嘅一次經歷咧，就係上年我哋去日本旅行嗰陣咧，我哋就去一個大型嘅商場啦。去商場嘅途中咧，我哋就經過咗呢個萬博公園，嗰度有一個超大型嘅塔，就叫做太陽之塔。哇！仲記得啊，當日啊，佢就即時腳軟啊，就匿喺度啊，明明都爭好遠嘅，佢仲話佢用盡全力啊，都行唔到啦，腳軟啊。咁我就遮住佢嘅眼啦，咁用咗好多時間先可以繼續拉走佢去到個商場。雖然我就冇呢個恐懼症啦，但係由我女朋友嘅身上睇到咧，呢個恐懼症咧，基本上係由心而發嘅，身體咧係控制唔到嘅。咁究竟巨物恐懼症嘅成因係啲咩呢？第一係嚟自細個嗰陣受過嘅一啲相關嘅陰影，因為受過驚嚇啊，所以童年或者啱啱成年嘅初期咧，一啲創傷事件就會令大腦將巨型物體同創傷事連埋一齊。第二都可以從心理原因嚟講，巨物恐懼症嘅成因包含咗好驚俾佢砸到啊，好驚俾佢包圍啊、吞噬等等。而當畫面中嘅主體同我哋認知嘅空間產生嚴重矛盾嗰陣，我哋就會抗拒同埋恐懼。個物體越巨大，我哋就會覺得自己越渺小。呢一種失衡就會令我哋產生極大嘅恐懼。亦都有啲人認為啊，巨物恐懼症同我哋祖先嘅生物性原始記憶有關。因為當人類遇到巨大嘅猛獁象同埋其他巨獸嗰陣，我哋嘅基因早就已經對佢哋感到恐懼。而要治療呢個恐懼症嘅唯一方法就係唔好忙。如果你都發現自己有呢個巨物恐懼症咧，就要避開啲巨大問題啦。如果你身邊都有朋友有呢個恐懼症嘅話，咁你就要好好咁安撫下佢哋啦。出去玩嗰陣啊，記得唔好帶去啲有巨大物體嘅地方喎。如果你身邊都有啲咁嘅朋友咧，就記得留言話俾我聽，佢驚啲咩咯。好啦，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